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鄺俊宇。今日係2024年5月3號禮拜五啊！呢一次同各位網友一齊講講香港各大最新嘅時事熱話。咁我先講講近排咧喺維園嘅停車場咧有個怪象，有一個人咧就講普通話噶，竟然咧喺維園嘅停車場咧指揮泊車，仲會問司機攞錢噶，係點樣嘅熱話呢？同各位一齊了解。另外亦都講講香港各大嘅最新網絡熱話喎。據報咧，網上講緊汕尾嘅火車站咧出現末日式嘅狂風暴雨。現場嘅情況如何呢？近期咧極端天氣咧喺內地係不斷發生噶，就連香港咧不時都有極端天氣嘅情況。最新嘅熱話如何，同各位一齊了解。另外亦都講講香港各大嘅最新消息。講落去之前，記得撳訂閱，免費訂閱鄺俊宇嘅頻道，睇廣告越長係對鄺仔最大嘅支持啊！衷心多謝各位老友記。事不宜遲，先睇睇呢一則最新消息。根據 HK01嘅最新報導講緊香港經建呢個代客泊車黨呢個講普通話嘅男子喺維園自己喺度指揮嗰啲嘅泊車噶，再問對方攞幾多錢嚟買水，惹嚟爭議網友就話呢個真係車場嘅指揮家報道嘅內文提到近日有港男以你哋又會點樣應付呢啲專才呢為題喺 IG 之上就上傳咗一條片。事主表示當時就去到維園要比賽到達維園嘅骨位，即係電單車位，諗住泊車嘅時間，突然有個男人出現噶，就話好似代客泊車咁樣彈出嚟，指揮我泊車噶。當事主泊好架車過後呢，嗰個嘅男子叉腰並講普通話，向事主提出俾我30蚊買冰水飲。港男馬上拒絕噶，並回答唔可以被事主一口拒絕過後呢，嗰個嘅代客泊車男子亦都唔放棄，轉而問事主點解唔俾錢佢。事主亦都同樣問對方點解我要俾錢你嗰個嘅男子之後先表示我借完錢會還俾你噶。同樣又遭到事主一口拒絕，你唔會還錢俾我噶。呢個時間個男子依然唔放棄噶，表示彼此加個聯繫方式，返去過後就會還錢俾事主。不過事主亦都重複拒絕，表示唔得你揾第二個人啦正當事主打算走嘅時間嗰個嘅男子提出可以將自己嘅手機押俾事主，請求事主借30蚊俾佢。事主繼續果斷拒絕，並建議對方就話啦，你揾警察啦，佢可以幫你。事主更加係片尾詢問網友嘅意見，就問你哋又會點樣應付呢啲人呢？咁樣話。影片一出過後引嚟好多嘅網友留言討論。影片至今都已經有近10萬人觀看㗎啦。評論一面倒，認為事主做法正確，就話啦，直接同佢講你走唔走唔走我報警。亦都有網友問係咪車場指揮家？亦都話啦，唔好信呢一種大陸嘅套路亦都有人話啦，試過路過泳池又係大陸人問點樣去羅湖，講完一輪又係想問你攞錢咁話亦都有人話啦，好人做到底直接打999幫佢揾警察啦咁樣話。以上嚟自 HK01嘅報導，呢啲嘅手法越嚟越離譜近日已經蔓延到維園嘅停車場啦。嗰個嘅男人就好似當正自己係個車場負責人咁樣，人哋泊車喺度指天篤地啦，篤完過後就叫對方俾錢佢30蚊買冰水飲。呢個事主企硬嘅，1蚊都唔俾佢佢係死纏爛打噶。估計當中有唔少嘅司機都可能中過招，怕你俾幾廿蚊你啦咁樣啦。結果呢啲人就繼續喺度揾食共通點都係講普通話噶，估計都係內地人說不定揾完食又過翻關翻上內地你捉佢唔到，奈佢唔何唔知大家點睇呢？不妨留個言傾下偈。另外亦都講講內地嘅怪象根據 HK01嘅報導汕尾火車站出現咗末日式嘅狂風暴雨，旅客喺月台集體抱住條柱慘叫嘅影片係瘋傳噶。
報道嘅內文提到啦，中國內地近日咧極端天氣咧係頻傳噶，咁啊講緊咧廣東嘅汕尾火車站一段高速狂風嘅影片，亦都恐怖得令人驚噶。現場嘅旅客啊，講緊咧匿埋喺條柱嘅後邊啊，甚至要成個人抱住條柱噶。咁啊現場嘅景象啦，好似末日一樣喎。以上嚟自 HK 另一個報導，咁啊近日內地嘅嗰個嘅極端天氣好誇張喎，各地啊都有啲末日式嘅天氣異象。今次呢，到汕尾嘅火車站噶出現呢個末日式嘅狂風暴雨，當其時啊據報都維持咗好幾分鐘。咁啊當中呢，有一啲嘅乘客呢，驚自己俾強風帶走啊，於是乎即刻抱住條柱噶。咁啊相似嘅情況呢，近日喺內地不斷發生喎。咁啊，若然各位網友有朋友係要北上嘅話呢，多加小心留意啦。另外亦都講講本地消息喎，根據《星島日報》嘅報導啊，咁啊涉嫌經營無牌牙醫，咁啊長沙灣71歲嘅老婦人被捕啊。報道嘅內文提到啦，長沙灣分區雜項調查隊人員較早前接獲投訴，指有人係從事無牌牙醫。咁啊，經深入調查，喺今日5月3號上晝呢，聯同相關嘅部門喺長沙灣區執法㗎。咁啊，派出人員呢扮成顧客到青山道一個單位部署，並拉咗一個71歲嘅本地女子。咁啊，涉嫌未經註冊而以牙醫身份執業啦，同埋以非法管有第一部毒藥等等㗎。咁啊，人員呢喺單位裏邊檢獲一批牙醫嘅工具、儀器同埋受管制藥物㗎。咁啊，被捕人現正被扣留調查啊。以上嚟自《星島日報》嘅報導，咁呢一個71歲嘅老婦人呢，涉嫌做無牌牙醫㗎。咁啊，未知呢位婦人呢，以前係咪喺九龍城寨呢做開牙醫？咁啊，而家呢出咗嚟呢，因為冇牌㗎嘛。不過呢，繼續揾食啊。咁啊，據報呢，有人舉報㗎。咁啊，另一邊廂呢，今日警方呢就派人扮成顧客，咁啊放蛇啦。結果呢，斷到正一正啊。相關嘅婦人被捕㗎，現正扣查當中啊。咁啊，另外亦都講講呢單消息嘅進展啊，就係較早之前呢，屯門嘅社區保姆走去虐兒嗰單嘢㗎。咁啊，根據 HK01嘅報導啊，小雪兒嘅腦部大面積壞死㗎，咁啊視力終身受損啊。咁啊，母親為愛女打氣，就話你一定要好返啊。報道嘅內文提到啦，屯門9個月大嘅女嬰叫做小雪兒㗎。喺今年年初疑似遭到社區保姆喺照顧期間虐待，引致昏迷同埋嚴重嘅腦出血㗎。咁啊，手術過後頭骨被取出。咁啊，關注事件嘅團體呢，喺日前交代雪兒最新嘅磁力共振檢查報告。咁啊，形容結果令人憂慮㗎，因為佢嘅腦部出現咗大面積嘅萎縮壞死啊。咁啊，加上雪兒3個月以嚟呢，身體長大咗。暫時移除嘅頭骨都已經同頭顱咧出現差距，冇辦法將腦部咧係重新接回頭骨。咁啊，雪兒嘅眼睛咧亦都出現咗纖維膜增生、視網膜脫落㗎。咁啊，醫生都已經確定佢嘅視力終身受損㗎。以上嚟自 HK01嘅報導，咁啊呢一單嘢都係令人好嬲㗎啦。咁啊據報咧係社區保姆喺照顧呢個嬰兒期間，竟然虐待佢㗎。咁啊據報咧相關嘅人士被捕嗰個嘅案件仍然在調查當中。而呢個嘅 BB 女咧就講緊咧嗰個嘅情況不樂觀啊。首先好大機會咧會永久傷殘同埋失明㗎。至於嗰個嘅社區保姆點解要咁樣虐待人呢？暫時都未知佢嘅動機喎。咁啊，點樣講都好，都希望呢小雪兒呢係能夠大步攬過，亦都希望佢身體健康啦。另外亦都講講本地消息喎，根據 HK01嘅報導啊，油麻地避風塘貨船呢疑似冒煙起火㗎，咁啊水警、消防相繼到場啊。報道嘅內文提到啦，今日5月3號中午12點10啊，警方接報柯士甸道西1號對開嘅油麻地避風塘離岸約莫20米嘅一艘20米長嘅貨船呢係冒煙起火。消防同埋水警輪都接報到場㗎，經一番嘅搜索過後，終於揾到所屬嘅船隻。不過呢，火種都已告熄滅啦，無需開喉㗎。以上嚟自 HK01嘅報導，虛驚一場啦。咁啊，據報曾經冒煙㗎，咁啊結果水警、消防到場啦，原來嗰場火呢就已經熄滅咗啦。咁啊，連喉都唔使開喎。另外亦都講講呢單火警喎，根據 HK01嘅報導啊。荃灣嘅大波方粥麵店由煙喉起火㗎，消防到場灌救啊。
報道嘅內文提到啦，咁呢一單呢就今朝早9點㗎，荃灣大波坊6號啊，地下嘅一間粥麵店職員準備食物嘅時間，發現油煙喉呢係有火，於是報警。消防員接報到場㗎，一條喉一隊煙帽隊灌救，最終將火救熄。經初步調查呢，就懷疑爐具嘅油煙喉呢係着火，初步冇可疑㗎。火警當中好彩冇人受傷。以上嚟自 HK01嘅報導，辛苦消防員啦。據報呢一間嘅粥麵店當其時呢油煙喉起火㗎，消防呢到場灌救啊。我係礦仔，我哋下節短片繼續傾偈。